銅鑼灣渣甸坊56號。我哋嚟到門口嘅時候呢，就見門口貼咗好多食品嘅介紹啦、個價錢啦，同嗰個食品嘅圖樣好，㗎。今日帶大家嚟到銅鑼灣啦，呢個巷仔度咧有間越南嘅食叫粵香嘅，今日帶大家去試下。Ready，出發啦！我哋好啦，我哋開始進入店鋪裏頭啦。咁我哋撥開個簾呢，咁入到去其實暫時見人流唔算多。咁其實個台呢，都唔算太多嘅。咁整體環境都以啲木紋台為主啦，而佢牆身呢，都擺咗啲比較越南風味嘅帽啊，或者一啲裝飾㗎。咁縱觀嚟講，佢嗰個越南嗰個特色，我覺得又唔算太重，但係嗰個裝飾係比較簡潔嘅。咁佢都啲實體餐牌嘅，咁大家揀完自己想食嘅餐就可以叫餐㗎啦。好，首先叫咗個炸肉河就60蚊咯。好，咁開始試食先。個粉同個湯都可以嘅，咁我試埋個炸肉先，炸肉都不過不失啦。跟住香茅雞中翼48蚊4隻嘅。我試下啲雞翼先啦。個雞翼咧就應該翻炸過嘅，個炸粉就比較厚啲啦。粵式蒸粉包係52蚊嘅。我試下佢先啦。個味道都唔差嘅。豬頸肉米紙卷係52蚊。好，試下另一樣啦嚇。呢個好淡啊，味道唔係咁濃咯，但係咬到豬頸肉嗰時就有味嘅。好，今日帶大家嚟到呢間粵香嘅越南式餐廳啦。咁嚟到人流唔算多嘅，咁環境算靜啦。咁不過比較失望嘅，我想嗌牛油雞又冇啦，嗌某啲粉類又冇啦。唯一咧就係佢有嘅食物我就點嚟食啦。咁味道都過得去嘅。咁如果大家中意靜嘅地方，不妨嚟試下。好，如果大家中意今次我介紹，可以俾個 like 我同訂閱我嘅頻道。嚟緊我會帶大家去唔同嘅地方試唔同嘅美食。今日介紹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